晚1點鐘先瞓，而家8點鐘已經坐喺度踢波啦。咁我就會趁住呢段時間3個鐘嘅女踢波喺隔離去做自己做嘅嘢啦，刮痧啦、梳頭啦、養生啦。咁今日咧想介紹俾大家就係呢一款奇艾嘅純露。呢個純露有咩好咧？大家都知夏天蚊好多啦，今年尤其蚊特別多。嗰啲普通嘅蚊怕水雖然可能防蚊嘅效果好好，但係佢係有微毒嘅，即係如果你防蚊嘅效果越好咧，就係越有毒嘅。咁呢一隻就係純天然嘅艾草蒸餾提取出嘅純露，咁即係好似我哋嘅玫瑰純露啊，其他植物純露咁樣。呢個係可以噴面嘅，噴面咧就好舒服嘅，會醒神嘅啊，同埋咧佢可以保濕止癢，如果有啲小暗瘡啊，佢都係消炎嘅。你聞到呢陣味係好舒服嘅純植物嘅味，你可以噴條頸啦，噴隻手啦。成身都可以噴 ，BB 都可以噴，咁我係好中意，我隨時咧就帶住一支，你睇下就嚟用晒啦，隨時隨地成身都可以噴，寵物亦都可以用嘅。呢一隻艾草嘅純露推薦俾大家，咁佢最勁係乜嘢咧？就係我前年就開始用噶啦，我舊年出嘅呢一隻產品，前年就係我嘅女喺東南亞玩嘅時候生熱痱，咁佢呢度頭髮長，佢又想披落嚟，全部都係好似敏感嗰啲小粒粒，其他嘅咩膏啊都冇乜用，噴呢個1晚就消退啦。出熱痱咧同體內嘅濕氣有關嘅，大家知艾草去濕係好勁㗎，所以呢個分享俾大家。